大家好啊，又係 Miss 啦，今日2026年嘅2月13號啊，我二哥陪我嚟肇慶呢一個嘅上屆度試車啊，好開心啊！試下呢一個嘅上屆嘅 H5，係陣間拍俾大家睇啊，係紫色噶。華為嘅車咧係分開好多個唔同汽車品牌噶，呢個係上汽嘅，咁啊叫做上屆，咁咧就有問界啊，係好多屆嘅。好似5、6個屆嘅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試呢個上屆嘅 H5 家庭車，入去睇下紫色車啊！睇我貼先，望下先，就係呢個紫色噶，我最中意紫色嘅車噶啦。上屆呢個冇噶，高配都冇噶，係啊，全係都冇雪櫃噶，係啊。因為我台就有個小冰箱。咁啊，但係呢個有冇HUD 噶？冇 HUD，都冇 HUD 咁啊，即係呢個係好簡單啊，呢個配置。後排可以獨立出風，但係就調唔到溫起碼有獨度，立出風啦。就係可以用語音去調節溫度。咁語音調節係前後排同一個溫度嚟噶嘛？係，當然啦，你左右都係一個溫度噶啦。咁後排嘅都可以用到。係啊，已經唔同溫度噶嘛呢個。即係咯，咁佢個座椅有冇通風加熱噶？有通風加熱。即係前座有，後座冇噶啦。後座冇。後座加熱都冇嘅。冇。哦，即係得前座嗰兩個。因為前排兩個座椅咧，通風加熱，兩個加熱嘅。哦，軚盤都有加熱嘅。加熱嘅。哦，呢個通風。係啊，呢個通風嘛。呢邊加熱。係啊。軚盤有加熱嘅。我又冇軚盤加熱嘅，係咯。我有自動加熱嘅。側鏡有自動加熱，後視鏡亦都有自動加熱。落雨嘅時候咧，就會加熱嘅時候，佢就會好清楚啦，睇側邊鏡都。呢個幾好。SOS 咁點啊？不過譬如你碰撞個人或者跌咗落坑嘅話，佢觸控咗即係會激活咗 SOS 功能咧，咁佢個後台服務咧就會即時同你部機有個對談，即係同架車機有個對談。跟住你問你點解你安唔安全，或者你有冇事，又係個主駕或者乘客有冇事，如果你完全冇反應咧，就幫你報警啦。哦，咁佢就知道你嗰個位置喺邊度。佢計啦，因為佢全部有晒定位噶嘛。哦。唔係部車有嘅。哦，比亞迪嗰啲都唔係部車有嘅。哦，呢個就係安全嘅設備之一。呢個係永久定係即係個費用係永久嘅？即係買咗之後或者頂配就有噶啦，即係標配都有。哦，唔該。飛機唯一嘅5GB 我都係嘛？流量4年之後就自己10GB。哦，15GB 我係乜都夠啦。係咯。哦。呢啲我唔知喎，真係。唔夠先可以買噶嘛，都係一樣。唔該。流量就300蚊。咁我直情係買啦，300蚊嚟。我好過裝個 WiFi 啊。好過裝 WiFi。阿二哥真係識嘢，溝通得到。係啊。佢唔係時時聯網嘅。咁如果我買300蚊，可唔可以入到西藏啊、雲南嗰啲用得到？有信號就得。係咯，係啊，5G 啊，5G 就算埋嘅4G 啊。因為我哋 H5 就冇嗰個衛星通話。哦 ，N9 就有，N9 嘅話你去到邊都會有信號嘅。咩 N9？手機有得噶啦，唔一定係車有嘅，手機有得噶啦。最主要係佢話你話加300蚊無限流量可以，我買隻 WiFi 蛋啊，一個月1年啊都唔止300蚊啦。隻 WiFi 都要成百幾蚊啦。係啊，我要內置一定加強，要夠晒強啦。喂，呢樣真係好 buy 喎。哦，好 buy 哦，好啦，咁買俾你揸啦，你揸去西藏啦，同你換車，你西藏就用呢架車啦。有7個 airbag 啦，又係中間有一個 airbag 啦，然之後兩邊啦，頭頂啦，咁樣樣。佢有冇試過？電池咧係咩磷酸啊？定係咩三元鋰？三元鋰。呢個係三元鋰電池嚟嘅。神電個長續航咧就係三元鋰。幾多度電啊？80。係啦。哦，純電。長續航就係80多啲。如果係真情，我聽到當時我哋傾偈都係真情啦。真情嘅話就34.6，之後你佢多嘅都多。磷酸鐵鋰，唔係三元鋰啦。哦，真情就磷酸鐵鋰。係啦。哦，係咯。34都好多。唔該。快充就快充我哋嘅平台咧就係400V 一定啦。係啦。可以支援幾大嘅功率啊？我哋就呢個功率咧，目前俾嘅咧就係400V，但係咧我哋有充電時間嘅話咧，大概就20分鐘到。20分鐘到，即時嗰個功率大概都係去到150度嘅喎。差唔多。係啦。係啦。即係仲未去到
閃衝或者係超衝我問好多問題，即係好似你講嘅閃充，如果我哋去咗華為嘅熱冷充電樁嘅話咧，仲快30分鐘，因為始終都要匹配翻呢個充電站嘅功能，係啦。因為普遍充電站咧120，最120已經好多嘅120度啦，已經係啦。如果你話呢個站110個位置已經有八台車充緊㗎啦，可能你都80、70、60嘅咋，充開都60嘅，係啊。只係佢最高支援係幾多啫？係啊，我哋最高支援。咧擺咗幾多嘢？好多嘢下，佢可以擺得。159800，即係16萬就買到啦！華為嘅上街啊！富平咧，即係都係有埋影到嗰個車。係啊，即係個形狀係點啊？哦，之後咧嗰個係咩車啊？因為我哋個數據庫咧會對呢啲車咧都會有一個記錄。係啦，哦，係喎，彩色嘅，啲特種作業車就唔會話即係一個四方框咁樣樣。同埋呢個應該係一個係彩屏嚟嘅，就唔係話好似而家我嗰隻咧都係單色嘅。單色嘅。哦。係啊。即係黑白。唔係，佢其實係彩色，都係彩色，但係個彩色就譬如好似16啊，或者16度咁豐富嘅顏色。豐富嘅顏色係啦。哦。你架車就喐，佢唔係話好似其他嘅自駕咧，等架車行咗段距離，夠有距離性啊，佢就先喐，係啦。一喐咧就已經係咁去到尾之後咧，做咩叫你慢車啊？唔係，應該唔係打手勢啊！你開咗自駕，玩你啊！其實你好似你講嘅，而家有啲人係咁嘅，我哋試車都會遇到，譬如話我哋開咗自駕特登過嚟閘你啊嘛，都會有嘅。係啊，我而家經常都有。係啦，尤其是喺高速。我保持緊105，你大把路，你係都要喺我前面停一停。5萬公里數，終身質保。哦，嗰嚿電係咩？終身質保啊？定咩終身不質保啊？電池、電機控制器。哦，3電就終身質保，就唔限里數。哦，又唔限里數。係啦。之後咧，增程器咧就係8年16萬公里。哦。係啦。你就15萬。但係你頭先話比亞迪就限3萬啊嘛。中意自己自駕遊出去嘅話咧，就5萬公里數會對你哋比較有好處啦，係啦。但係個人都會攰。你一年行300公里，我頂唔順。我最多都行到1000公里，我都要計劃，唔係1年可以行到2萬公里嘅。咁你停咗行咗5000公里，你要計劃下一個旅程去邊一度㗎。咁你哋休息下，翻屋企唞唞。係，仲要即係玩下第二啲嘢。